今日參觀 Jardine 12樓 A 呢個單位，咁啊呢入咁佢本身道門就有晒飛利浦嘅指紋鎖，呢個係人面識別添嘅。咁就櫃門後邊就有個鞋櫃，係有個鞋櫃咁樣啦。跟住有個位我嚟擺鎖匙啊。咁上高呢個就係總掣箱，咁樣下低鞋架，咁呢個就係坐換鞋嘅，係啊，呢個係交流標準嚟嘅，係啦，咁就一入去就呢入去咧就係 Open Kitchen 啦，咁佢哋就用Gaggenau嘅抽油煙機，係啦，蒸焗爐，咁啊洗手盤、電磁爐啦，咁係啦，咁啊標煙雪櫃都係Gaggenau嘅，咁就呢張吧台當埋飯台嘅啦，咁啊呢啲係教流標準咯，咁啊有晒呢啲 socket 位啊、插電位啊，咁啊〜有埋儲物櫃啦，係啦，咁啊一入嚟洗手間，係啦，咁啊好酒店 feel 嘅，係啦，咁啊有晒儲物櫃啊，燈光效果都唔差嘅，咁啊 shower area 啦，咁啊呢個係古銅色嘅浴室配件啦。咁啊，呢度以前有埋個櫃俾人擺毛巾嘅，其實都幾貼心嘅，我覺得。係啦，咁咯，咁啊，係啦，咁啊有埋掛鈎。咁啊呢間睡房，咁啊好明顯呢個係衣櫃位啦。咁啊有部分體機，咁就夠擺張床，仲可以擺到張台嘅。咁啊呢個積都唔差嘅。個 view 又唔差嘅，望住大球場，勁開揚，望到中環嗰邊。咁啊，另外一間主人房啦，咁主人房咧就個觀景同細房一樣嘅，係啦，咁啊好開揚嘅，咁啊又係望到少少海景嘅，咁啊有埋衣櫃啦，咁啊浴室係有浴缸嘅。係啦，咁啊有埋浴室寶，咁啊有晒櫃鏡啊，咁啲嘢都好齊全嘅，都好靚仔嘅。咁啊趟門嚟嘅，咁係衣櫃呢個係交流標準嚟嘅，用嘅嘢唔差㗎。咁上高嗰個係電動嘅，撳個掣佢會反落嚟，咁啊掛衫，係啦，有晒太架，呢啲係交流標準咯。係啊，咁呢邊又有個衣櫃又係交流標準啦。係啦，有掛長衫嘅位置啦，呢個位，跟住呢個就掛短衫兩層，咁又係電動咁反落嚟啦。咁我唔撳佢咧。係啦，咁啊有櫃桶啊，呢個夾萬位，係啦，就撳個掣輸入密碼，咁佢開出嚟，咁啊會夾萬櫃桶嚟嘅，呢個係，係啦，咁就係啦，咁啊都靚仔嘅啲料都。好啦，咁啊出翻睇翻個廳啦，咁啊〜飯廳、客廳咁啊，出埋個露台。咁啊，因為佢而家有吊船做緊嘢，所以幾多條繩嘅啫。咁啊，係啦，個景出嚟嘅露台個景就係咁樣。咁啊，露台唔係好大，係純粹即係行出嚟睇一睇，睇下景咁樣嘅啫。或者可能呢個位可以擺杯紅酒咁啊，望下睇下煙花咁樣嘅啫。